就係拆咗佢，跟住咧套攞走，然之後鋪冇先子。咁蒸蛋可能個份量會多啲啦，蒸嘅時間咧相對會偏耐少少啦。咁可能係2個半至3個時間咁樣先開始煎熟佢嘅。這個南瓜真啊，呢度早兩年產出。頭先講緊呢個。唔值得㗎，唔知生唔瘡啊？因為示範嗰陣時候咧，見咧好似聽劇咁一陣即係慢慢產得上。我哋做咗呢下嘅裝飾咧，咁呢個要控制嘅油溫同埋控制嘅火候咧就好重要嘅。因為啲蛋白咧，如果我哋煮太熟咧，佢係老唔會滑。如果我煮得生嘅點解突然間瞓啊？你知唔知自己隻腳仲喺下邊㗎？效果係靚嘅。咁另外咧，你見我嘅配搭咧，蛋白咁清淡咧，配搭比較濃香一啲嘅椒鹽嘅紫蘇葉同埋椒鹽嘅蝦頭咧，一個餸裏邊有2種唔同嘅口味咧。咩事啊？哇！咁果然咧，咁樣做法咧，啲蛋白都好滑。咁你試下而家呢個餸啦，呢個餸我係叫做強蝦，用蝦子去做嘅。呢個點法咧？嗱，好似條魚生個魚湯嘅時候咧，我哋將佢頭啊、尾啊同埋佢咁啲個水嘅位置咧，我哋整。夠啦。